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啊，今日嚟到即係新加坡啊。咁啊，呢個白沙公園。咁啊，今日咧其實同大家咧即係會去攞啲機啦，同埋支686.3啦去影啲嘢嘅。咁另外其實都好即係會試嘅。咁但係咧，我諗成個新加坡旅程咧，可能都會分開一步步做啦。咁其實我而家嚟到白沙公園咧，即係呢個都係我見到上網啲人都係講呢度都幾多嘢影下嘅。咁所以就過嚟呢度影下啦。咁啊〜聽到啲雀仔聲啦，咁啊我都好心急 set 咗嘢先 ，set 完嘢再同大家就去行下睇下啲咩影到啦。咁一路 set 就不如一路同大家講下啦。咁啊其實今次新加坡嘅旅程咧，其實都幾多嘢做嘅，咁所以咧就都唔係第一日落地咧就去影嘢，因為其實一日未搞掂晒啲嘢咧，其實一日都未安心出嚟叫做影下即係自己嘢。係咯，都係即係唔安心啊嘛，大家都明啊，即係咁啦。好，咁啊686.3啦，咁我最中意就係即係飛嘅時候攞啊，因為始終686.3個重量係即係啱啲，即係唔使咁重啊嘛。你去到即係上飛機又好，去出去影又好，咁始終我都比較中意攞支686.3。咁啊〜之前同大家講過啦，咁就我就冇攞到係啦 set 9咁啊，我 set 8今日係。咁另外都有攞部 set 52嘅，咁啊唔知會唔會有啲好近嘅嘢會需要用到，咁但係都即係可以帶都帶定先啊。但係睇嚟咧，我應該係尋晚酒店房啲冷氣比較凍啲，我見到仲有啲水氣啊，咁可能一陣間陽光曬下先至會散。咁另外啦，即係兩部嘅 Action 5啦，咁啊冇辦法啦，即係準備多啲就大家多啲嘢睇啲咯，即係係咯，即係畫面豐富啲咯。即係我都有諗過會唔會用360嘅，但係其實我發覺360個負擔實在太重啦。即係係好方便嘅，即係你影完先搞，但係影完先搞。你影嘅時候好似有無感啊，但係你影完就要花時間構圖咯。所以就有好有唔好，係啦，呢樣嘢都係。其實咧，即係新加坡啲自然環境其實做得保育幾好，即係好多地方咧，即係佢嗰啲野生動物啦，其實都幾豐富。哎呀，攰啊！老啦。好，咁啊，差唔多啦，我哋一陣上晒啲機啊，再同大家一齊去影下。熄咗呢部機先。咁啊，你見到個快閘系統係好方便嘅，即係咁樣打橫咁就攞咗出嚟，跟住咧打橫就攝翻落去嘅。咁變咗呢個係比較我可以多啲手出嚟，可以做其他嘢。咁我哋而家喺個停車場度嘅，咁但係咧好似話停車場都有啲嘢嘅，咁我哋行一行睇下望下先啦，先至再行入去啦。咁本身咧，即係個白沙公園咧都幾大嘅，咁就分咗幾 part 啦。咁啊，有啲人就會話停車場呢邊咧會有斑犀鳥啦，有啲特別嘅種類嘅。咁我嗰朝早咧其實就唔係太覺，咁啊有啲鶯啦，但係都比較高嘅，應該係即係我見到應該係極北牛鶯嗰之類啦。咁但係因為太高啦，咁啊喺樹頂。咁另外咧，即係大型雀嘅話咧，其實間中都聽到啲遠處有叫聲嘅，咁所以咧我都係會行咗入去先嘅。咁嗰度咧其實都有個即係馬術學校啊，所以咧都唔理啦，影下先。咁啊，初嚟到呢度咧，覺得啲蟲聲咧都幾得意啊！咁就比起咧，即係我哋即係呢個喺香港聽到嘅蟲聲咧，會係比較尖聲啦、大聲啲添嘅。咁啊，呢個都係一個有趣嘅發現嚟嘅。
咁大家會見到咧，其實今次咧我都會列出咗咧唔同物種咧嘅名稱咧，咁啊俾大家去參考下嘅。咁當然啦，即係呢個係我經過咧一輪嘅資料搜集得翻嚟嘅。咁當然有機會都有錯嘅。咁如果有錯，大家唔好見怪，亦都可以下面留言指出嘅。咁好似咧呢啲青斑蝶咁咧，其實個種類真係超級多啊！咁所以咧都其實咧我唔係呢個蝶類嘅專家啦，咁所以咧其實都比較難分，但係我都已經做咗好多 research，希望咧俾個咧比較正確嘅名稱咧俾大家參考嘅。咁呢隻豬袖蝶咧都要講一講，幾得意啊！因為咧呢隻蝶咧其實本身咧就係生於咧美洲啦，巴西嘅原生地嘅。點解會喺呢個新加坡會發現呢？咁亦都係咧，應該就話估計咧就會係可能啲人放咗出嚟啦，咁或者係當地一啲蝴蝶園走咗出嚟啦，咁啊唔出奇嘅。又或者有可能跟埋啲貨櫃啊、船啊嚟到咧一個外來嘅物種嚟，咁但係咧有趣地咧，俾我喺個外來人影到個外來嘅物種咧，都係一件有趣嘅事嚟嘅。咁大家唔知咧，會唔會去到即係當地影嘢之前咧，會上網 search 下啲法規啫？咁我自己都會做啲基本嘅法規搜集嘅。有陣時咧，好似呢啲咁嘅公園嘅草地咧，咁啊我都驚咧，就係唔踩得嘅。咁啊，好似新加坡咁咧，都係咧，即係其實咧就係我驚啦。即係當然佢其實如果唔踩得咧，就會寫住唔可以踩入去啦。咁但係咧非必要咧，我都唔會踩入去噶啦，避免咧麻煩。始終咧都係去到人哋嘅地方咧。尊重翻當地嘅規矩嘅。咁另外咧呢隻咧就係雞啊，紅原雞啊，比較特別嘅就係咧一個原生嘅雞種啊，即係我哋平時家雞嘅原生種咧，都係一個咧即係比較特別喺新加坡會見到嘅嘢啊。咁啊，周街都會見到嘅，即係唔單止喺生態公園啦，亦都可能喺市區咧嘅地下都會見得到嘅。咁跟住咧就見到咧有啲人喺度影緊嘢，亦都好嘈咁啊！即刻行過去睇下係乜嘢。咁一開始嘅時候咧，其實我聽到呢啲叫聲應該係我想影嘅嘢啦。咁但係咦點解咧好似望落去又唔係似係斑犀鳥嘅嘢嘅？咁啊即刻舉機望一望，影一影個黑影先。咦竟然係鳳頭蒼鷹喎！咁我哋相信咧，即係喺之前台灣都有影過佢啦。咁香港可能有啲朋友仔都影過啦。咁啊見到佢咧，其實係追逐緊一隻松鼠啊！咁我相信可能佢真係想捉松鼠食啦。咁啊所以咧一路都冇懷疑其他嘢啊。咁啊一路追住諗住追下睇即係鳳頭蒼鷹咧會唔會真係捉松鼠食嘅？咁但係咧其實就佢當然係捉唔到啦。咁如果捉到咁就係佢有食物，我有嘢影。但係捉唔到咧，我亦都影到佢，亦都開心嘅。咁當然就係咧，即係俾佢啊，就係咧影響咗我咧去睇到另一樣嘢。咁係乜嘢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啦，就係斑犀鳥啊。咁我翻轉頭嘅時候咧，其實都見到仲有人喺繼續影啊。咁我當然就望下係乜鬼嘢嚟㗎啦。咁就係咧今次嘅其中一個目的啊，就係斑犀鳥啊。咁呢隻嘢咧，即係比較特別，即係如果啊，即係大家咧，即係第一次見嘅話咧，其實都唔知會唔會好似我咁樣咧，即係覺得哇好大隻喎，真係，即係亦都係一隻野生嘅咧，我都係第一次見啊，所以咧就即係當然係要記錄低佢啦。無論係相片，我都同佢影咗好多啊。咁但係因為咧位置原因咧，即係當然佢可以企靚啲咁，梗係好啲啦。但係佢企個位，我已經可以影到咁多相片咧，已經夠開心噶啦。咁有陣時咧，我都知道有啲嘅師兄啦，又或者攝影嘅愛好者啦，好中意一定點嘅影呢啲生態嘅。咁我自己咧就會咧去到地方，因為時間有限咧，我中意咧即係叫一路走一路行一路影啦。咁亦都係咧有陣時都明知個位唔係好靚啦，咁但係咧都係唔會久留嘅。咁希望咧以影到最多記錄最多物種嘅原則咧，去到啊即係去記錄件事啦。因為比較有趣就係咧。即係佢依個公園咧，除咗好似真係普通公園之外靚啦，咁仲有咧就係佢一個紅樹林區嘅紅樹林入邊咧都有好多有趣嘅生物噶喎。
咁相信咧，如果去過米埔啦，即係香港嘅米埔濕地咧，都會知道嗰度有好多嘅招潮蟹啦、上手蟹啦。咁呢度咧亦都有上手蟹咧，即係俾我影得到，亦都係比較咧一個幾靚嘅位置啊。咁啊，即刻要影低佢啦。咁所以咧，其實我本身係冇話一定要咧影到啊，即係咩雀仔啊、咩生物啊，總之咧喺個生態咧，我都希望咧可以記錄低。有陣時咧，有啲咧比較自己唔認識嘅物種咧，都會盡量影低咗佢，之後咧就翻去咧做一啲少少嘅 research 啦，研究下究竟咧我係影咗啲乜嘢啦。咁都係有陣時咧都會學習到一啲新嘅知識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我希望即係如果我係真係唔好彩即係寫錯咗或者有啲嘢講錯咗咧，都唔介意大家咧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咁跟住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咧，今次嚟新加坡其中一個最大嘅發現啊，就係咧，即係彈塗魚咧，我係影嘅時候唔覺嘅，我係見到好大條彈塗魚啦，影咗之後翻去發覺咧，原來佢係俾蚊咬緊啊！咁啊，第一次見到咧，魚係俾蚊咬啦，我亦都上網 search 過啦，亦都係問過 AI 啦，問過唔同嘅人士啦，都係好似係比較少聽到咧魚係會俾蚊咬嘅。咁大家如果有聽過呢啲相關生物嘅消息咧，歡迎下面留言俾我啊！我都想知道咧，其實有冇嘅相關嘅案例或者事件嘅。咁本身咧，其實仲有一個濕地公園，我係好想去嘅。咁但係因為咧，即係我自己一個去咧，有啲危險嘅。咁就唔係俾鱷魚食啊嗰啲咁危險啦。就係咧，我驚去完 call 咗車去咧，冇車翻嚟，除非我包車啦。咁但係所以咧，時間有限，我都係選擇呢個近市區少少嘅公園嘅。咁另外一嘢咧就係發現咗，係啦，冇錯啊，都係巴西龜啊！咁啊呢個世界上最強嘅入侵種啊！咁另外咧就係咧我又見到佢啦，就係水巨蜥啊！咁啊本身咧我喺市區嘅時候咧已經有見過水巨蜥啦。咁今次咧亦都希望咧即係可唔可以睇下近啲可以影到呢條水巨蜥啊！咁但係當然呢一條咧就有啲遠啊。咁呢個公園呢，咁其實都幾多人會嚟㗎。咁其實呢，即係除咗一啲其實唔單止係影生態，有啲呢中意去公園行下做運動呢，都會嚟呢個公園啦。咁呢度呢，都有一個呢觀鳥亭嘅。咁啊影咗幾個鐘頭啦。咁其實呢，我想上觀鳥亭度呢，就係休息下啦，唞下涼啦咁嘅。但係呢，當然啦，佢嘅觀鳥亭呢，都有幾層要行嘅。咁大家如果真係會嚟到嘅話呢，你想行上去呢，記翻留多少少體力行上去啦。咁行上去呢，其實都會係即係個視野都 OK 幾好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佢就係觀鳥亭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你要影嘢嘅話呢，咁就可能你支鏡頭呢要留意翻呢，即係可能要長少少啊。因為好似即係我去影今次一上去影嘅話呢，其實我係見到一隻亞洲飛椋鳥嘅。咁但係呢，真係太遠啦。咁所以呢，都係休息還休息，影咗就慢慢放低啲嘢休息下啦。咁有陣時咧，我都會叫自己即係咩見到乜嘢都會影咗先啊！有陣時咧，即係睇唔到係咩都影咗先嘅。咁因為咧，好似我咁啦，即係行下喺海邊咧，見到兩隻嘢喺上邊飛，咁啊即刻影咗佢先。因為咧，其實我未睇到係乜嘢嚟嘅。咁啊，跟住影咗之後，先發覺咧係百福海雕啊，仲要係一隻亞成鳥啦，一隻成鳥啦，成鳥仲要係擔住嚿魚一齊出沒嘅。咁呢樣嘢咧，如果我當時就當咗係普通雀嘅話，唔影咧，咁可能又有錯失咗張相嘅機會啦，咁所以咧我自己而家都盡量勸自己啊，見到乜嘢都影咗先啦，影咗先啦，咁唔知大家會唔會呢？咁跟住咧，我又翻轉頭啦，睇下斑西鳥嗰個位置有冇嘢喺度啦。咁啊，斑西鳥已經走咗啦，咁啊冇靚呢個位啦。咁啊，求其粗捐咧都影下，因為又有時咧，真係我都驚自己認錯啊，影咗先算啦。因為咧，如果認錯咧，真係就冇啦。咁跟住咧就見到咧一個咧比較特別嘅情況啊，就係咧，
咦？企咗個靚位喎，水巨蜥，咁啊即刻要影低佢啊！咁但係其實咧個距離咧其實都唔係太遠嘅，都近近地嘅。咁就當然啦，即係公園有好多人行嚟行去啦。咁我趁咧有人嚇走佢之前咧，即刻要影低嘅即係一啲靚相嘅，因為咧其實咧水巨蜥嚟講咧我頭先影嘅喺水入邊啦，亦都係之前都喺水入邊影多啊，咁啊比較少喺陸地啊見到佢啦。咁講一講啦，水巨蜥本身咧，即係好似香港咁啦，已經係野外完全滅絕㗎啦。咁就即係冇晒啦。咁去到外國而家仲有喺度啦。咁佢咧其實身長咧就1.5至到2米左右，話最長啦去到3米嘅。咁亦都啦最出名啦，好似大家講即係科莫多龍啊，當然就唔係呢隻唔係科莫多龍啦。科莫多龍咧係可以去到幾米長㗎，咁都幾大隻㗎。咁如果佢咧去到真係2-3米嘅話咧，我驚咧即係唔好話即係鱷魚嘅即佢啊，我都要留意小心啊！突然間天色大變，咁而家我哋都係撤退先。啱啱睇天文台應該又話咩雷雨啊，咁撤退先，因為今日都影咗差唔多5個鐘、6個鐘，都有六個鐘都有，所以既然係咁撤退咯，都冇辦法。咁返去酒店。可能整理一下之後再睇下有啲咩做啦。咁跟住咧就係翻咗去酒店之後咧，真係局部地區性大雨嘅，咁所以就冇再去啦，出去再影相住啦。咁先去做咗其他嘢啦，休息下食下嘢先。咁我第二朝早咧又出去影其他嘢。咁我下條片咧再剪俾大家睇下啦。咁記得啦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嘅。咁對於呢條片啦，對於我啦，又或者有咩意見，有咩想傾咧，可以一齊留言傾下噶。咁同埋啦，最後咧即係咧戴定頭盔先。如果我講錯任何嘅物種啦，或者講錯寫錯咧，亦都可以下面留言指出噶。咁歡迎大家指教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條片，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拜拜。